真失禮啊！其實有啲背景資料都未同阿 Jackie 介紹下咁樣嘅，即係咧我同寶珠姐咧。都係同航空界有啲關係嘅。寶珠姐就係一個立志做空姐，做咗好多年，而家嘅高級嘅高級嘅空姐咁樣啦嚇。咁我小弟本人呢，都係因為好想去周圍去旅行，然之後都係做咗8年空少，咁樣就喺呢8年裏面叫做盡量去得幾多地方得幾多地方咁樣咧，都好似你咁樣中意去旅行。但係其實我係自問遠遠不如你嘅，因為我真係去打個卡，有時我打到我都問自己，我嚟呢度影完幅相咁，然後呢咁又點呢咁樣嘅。咁但係呢，我見到阿 Jackie 去嗰啲呢，就真係好有目的，而且係深度得嚟，又攞翻到自己想要嘅，因為影到自己啲中意嘅靚相嘛。咁啱啱就講去蒙古國金鷹節嗰啲咁樣啦。例如又話有個我自己當時好想去肯亞嘅，其實。即係因為講嗰啲動物大遷徙嗰啲咁樣好似好勁咁啊！但係我俾我自己去嘅話呢，我就真係去完個首都之後呢，我就走嘅，因為我唔知道點樣走去睇嗰啲真啲嘅動物大遷徙團啊！可能有一啲擺好咗喺嗰個草原嘅動物嗰度俾我睇佢遷徙，即係演員嘅動物嚟嘅。咁但係我睇你啲相。應該都唔係演員嚟喎，如果真係演員嘅話，都收唔少錢。定係其實你係去 join 一啲 tour 去睇動物大遷徙嘅咧？其實咁講嘅，首先自己一定去唔到你去到自己安排動物大遷徙一定唔得嘅，你一定要揾人。咁我其實同一般人有少少唔同。我 before 我真係過動物大遷徙之前，我花咗2年時間去 study 肯亞嘅嘢嘅。我係真，因為我好想去動物大遷徙，但係我已經知道我唔會跟嗰啲乜旅行社乜旅行社嗰啲去嗰啲，因為我知道佢唔會俾到我想要嘅嘢，係啦。咁所以我就花咗2年時間就去 study 究竟。首先你想要嘅係咩先？你想要嘅係咩？我想要嘅就係最精彩，即係話我想要嘅就係嗰啲動物呢，通常最精彩嗰一刻，例如過河嗰一刻。即係動物大遷徙，點解係7、8月去動物大遷徙呢？其實頭先咪講咗啦，阿寶珠姐都問咗，就係話喂1年365日佢都會遷徙噶嘛。其實點解我一定要某個時間過去呢？咁樣係咯，其實就係因為佢有條馬拉河。嗰有條馬拉河，如果你睇 Discovery Channel 啊，或者睇嗰啲 National Geographic 嗰啲紀錄片啦，都有講，佢哋會過一條河嘅時候咧，下邊好多鱷魚去咬佢，係啦，咁佢就好大，咁佢哋要點樣衝過呢條河咧？就係以量多取勝，踩住佢。係啦，佢哋就可能係幾十萬隻一齊衝，即係其實係預咗有1萬幾千隻咧係犧牲㗎啦。係啊，係啊，咁呢個畫面1年就出現一次嘅啫，咁就會喺7、8月嘅時候嘅。咁當然小型過河成日都有嘅，小型過河係點？即係3幾千隻啊，1萬隻、2萬隻，但係最大型嗰個係講緊幾十萬最大型嗰個係講緊幾十萬隻，幾千隻我已經覺得係大型噶咯。咪咯，可以鋸好多牛扒噶咯，大佬你幾千隻？但係咁樣講幾千隻過河咧，10零20分鐘就過完噶啦。哦，咁呢啲過幾耐啊？如果10萬隻到，我10萬隻到咧，都要過2個鐘噶啦。你係睇住佢踩住啲鱷魚過嘅？唔係，佢唔會踩住啲鱷魚嘅，啲鱷魚喺度就會去食嗰啲咧，去食嗰啲就係細隻落單嗰啲。因為你每次咁衝過河咧，實有啲角馬同斑馬受傷嘅。一定有啲角馬即係斷腳啊，各樣嘢，咁就喺側邊，咁就啲鱷魚就會去食佢哋噶啦，咁就即係跟住有啲就衝咗過去，有啲就衝咗過去噶啦，咁樣，咁每年呢個就係全世界嘅攝影師都想去追嘅呢一個畫面啦。但係呢個畫面我同肯亞咁樣，其實就係話 exactly 日子咧，佢哋都唔能夠預先好，即係唔能夠半年前話俾你聽。同佢角馬夾定先咁樣，冇得咁噶嘛，係咪？咁但係佢根據，即係我哋都係我讀統計噶嘛，咁佢哋都有力統計噶嘛。通常就around 7月尾至8月頭呢半個月內發生，但係都有例外㗎。疫情之後嗰年就例外啦，因為咧疫情少人去，係疫情少人去咗，所以嗰邊啲草好咗，即係
因為冇乜我哋啲解啲草即係冇乜我哋遊客過去啊。係。咁嗰邊啲草咧養得好啊，咁佢哋唔使咁早遷徙，結果佢哋個過河去到9月，平時嘅淡季，所以9月去嗰班就發達啦，俾一個淡季價錢影到人哋旺季嘅嘢，但係嗰個係大家都意外。個難，我覺得影呢啲相困難嘅位就係你要不停咁樣等待嗰一啲時刻嘅出現啊，係咪啊？係㗎。如果佢哋真係死都唔過，你就望住佢哋喺度就咁自己喺另一邊食草咁樣，咁你咪即係行埋喺耳邊煲煙嘅啫，唯有就其實就咁樣講嘅，肯亞草原唔俾煲煙嘅。驚你唔係咁唔煲，唔係你要煲都得，你要煲都得，去佢嗰個公廁範圍2個鐘頭車到啦。食支煙就要坐2個鐘。咁唔食啦，唔係啊？咁其實係點咧？因為佢哋咧，佢哋過咧唔會suddenly過嘅咁大型咧，其實佢哋聚晒喺河邊嘅。其實大家即係知嘅你，因為其實知佢有冇機會過，唔係肯定過。有機會過嘅話咧，佢河邊就聚晒啲。因為你幾十萬隻啊嘛，即係你佢唔可能匿埋，suddenly突然間走出嚟嘅嘛佢。咁其實佢哋已經知㗎啦，已經聚咗喺河邊咯喎。就嚟佢哋已經知有機會，但係唔一定啊，有機會。咁嗱，你係可以去到嗰帶，然之後叫個司機同你揾其他動物影咯。佢哋會有對講機㗎嘛。哦，咁一有咩風吹草動，因為佢一過啦，點解頭先話細型過？佢話10零分鐘過完就係呢個問題，10零分鐘過就係出現阿堅哥講個問題，冇堅哥講個問題就話，喂，我唔知你幾時過，咁我就真係要喺度，我真係喺度磨爛隻嗰度，真同你喺度磨爛隻嘅喎，你唔我走咗去先，你過完我都翻唔切嚟嘅喎，咁樣嗱，但係大型就唔同啦，大型佢會過。佢一開始過可能講緊個零2個鐘頭最少，佢一過咪翻嚟咯。係啦，咁你佢過咯，我咪即刻翻嚟咯。你唔會走得好遠啫嘛。可能我喺附近20分鐘車，我20分鐘車翻嚟，佢都未過完噶嘛。佢仲咁，我哋就會咁樣咯。因為佢哋仲有一路過河嘅時候，條線路係會改變噶嘛。係咩？哦。OK。咁即係一個下死得幾隻棘住咗，佢哋又行歪一啲咁樣，其實。即係好似搭地鐵咁樣，無啦有個阿禪喺度擋住條路咁樣，即係開頭就咁樣行嘅，開頭就咁樣行嘅，跟住整係斜咗，跟住有陣時分咗2條路咁。咁其實佢哋過完之後，其實你會望到好多動物嘅屍體喺度。一定。其實 OK。我想問咧，佢哋係咪有個首領㗎？通常係斑馬帶頭嘅。點解咧？斑馬高即係一紮草食動物，咁唔係同一種品種咁樣嘅。通常主力係斑馬，主力嘅斑馬同角馬，角馬個量係最大嘅。係。第2量係斑馬，通常斑馬過先嘅。斑馬高，睇得遠。哦。殿後都係斑馬。係。角馬就喺中間過嘅。咁行先同行後唔會有事咯，我覺得。行先就斑馬，通常係幾隻斑馬行先嘅。係。斑馬，但係咁係咪行先死先咧？唔一定，但係有機會行先冇事，起碼唔會互踩啊嘛。因為佢哋，因為你如果見到啲角馬個高度係唔同啊嘛，斑馬係高啲，佢睇得遠啲啊嘛。咁通常斑馬、角馬仲有啲乜嘢動物一齊大遷徙？羊啦、羚羊啦，咁啊通常都係呢啲噶啦，再都冇乜其他噶啦。哦，會遷徙嘅係呢啲噶啦。係啊，咁其餘時間就坐住阿吉普車咁周圍影，好似影阿 Lion King 嗰啲相噶咯。係啊。大遷徙過河係一個 Lion King 即係嗰個 Lion King 個交配咧，呢個就特別少少咯。獅子就好得意嘅，佢交配期就通常就7日嘅。咁佢哋交配期呢7日咧，就乜嘢都唔做嘅。佢即刻諗衰嘢，開心啊佢交配7日喎。咁但係嗰7日咧，佢哋係咩都唔做嘅，即係因為佢哋唔會出去揾食。佢哋唔會出去食飽咗啦。係啊，嗰7日咧冇交配啦。咁佢嗰7日裏邊咪比較純良咯。咁就係佢通常就係話我哋會住喺巢穴附近，咁就佢哋又係靠個司機，佢哋收到風，喂，獅子交配咯喎，咁我哋就可能我哋就調動行程啦。咁聽朝我哋就晨早5點鐘出發啦，就天都未光，我哋就要趁喺個天光之前就去到巢穴附近等佢哋交配啦。因為咁樣就會好啲嘅。
點解好啲咧？就係話天未光你到天光嘅時候，你已經喺度。咁第一個感覺，佢以為你係呢個自然界嘅一部分，唔係就唔會走咗去，即係感覺上好啲。 OK，係啦，咁同埋就可以爭取多啲時間咯。我哋啊係講緊唔係佢啊。我踎喺度要等幾耐咧？要等佢哋交配。嗱，唔耐㗎，唔使等好耐㗎。佢哋交配時間係好長，即2-3個鐘頭，但係佢哋好得意。偉哥啊食咗。佢哋係咁樣嘅，隻獅子乸趴低，跟住隻獅子公就會行埋去，就上去就交配啦。佢哋幾秒㗎咋？幾秒㗎咋？佢哋識唔識大家㗎？兩隻獅子，嚇，我諗識啩？呢個我鄰居嚟嘅，我冇訪問過喎呢個。點知佢啲咩問題啊？識唔識大家？One night stand 嘅啫，可能呢個下次我問先。係啊，我識唔識大家㗎？咁倉促嘅。咁咧，佢哋咁證明樣嘅。寶珠姐好着重貞操呢樣嘢，即係唔識咧係唔可以交配嘅。唔係就係。咁佢哋係一夫多妻制嘅喎。係啊。一個獅子王係有好多隻獅子乸嘅喎。咁佢交配嘅時候咪好多冇獅子乸喺度？唔係㗎，一隻其實通常一隻嘅啫。係啦，咁佢哋，但係咧，佢哋每次咧係好短時間㗎咋，幾秒㗎咋。咁點解你話2個幾鐘？2個幾鐘就係咁樣。2-3個鐘。嗰幾秒完咗之後，隔一陣間隻獅子乸去到某個地方又趴低，隻獅子公又走埋去，咁佢就好多次嘅幾秒。開心啊！咁樣過癮啲嘅咩？我試下先。佢有好多次嘅幾秒，係啊，就係咁樣。咁呢個咧，一路講啦，司機係好緊要嘅。點解啊？哦，啱個啊！司機其實咧，有陣時我哋我去咗咁多次咧，影唔影到好嘢，影唔影到好嘢，命脈在於個司機。因為佢知道有啲咩素材係。冇錯，佢嘅情報收得準唔準？因為就係簡單啲講，佢對講機個個都有，其實就係話，第一佢識唔識生態？啊，冇錯。有啲有對講機，佢根本就唔識生態，純粹你嗰邊有，我咪揸過去咯。有啲識生態嘅，佢會知道佢嘅活動範圍喺邊。佢而家唔係，佢而家喺呢度。走咗，咁佢會去邊呢？嗱，呢個就係啲重點啦。個司機識唔識生態嘅區別啦。咁其實你去問佢 before that 事先問佢咧，我自己經歷咗10個司機10個都話自己專業嘅。咁梗係啦，有邊個話自己唔專業㗎？跟住想你請佢嘅時候，佢就話知㗎，我知啊咁樣咯。所以我第一次翻工都話專業係咪？所以我去到而家我去咗咁多次之後，其實我自己有個司機名單。哦，即係邊個掂啲嘅？邊啲唔得？係我自己有個司機紅牌阿姑嚟嘅呢個咁樣就係啊，我自己有個司機名，我自己有個司機名單。咁當然有啲咧，有啲疫情間轉咗行啦，咁變咗就係我每次去嘅時候就會去同我當地嗰個地接嗰個導遊啦，即係地接嗰個就同佢傾啦。嗰個我地接嗰個都好 friend 噶啦，佢嚟香港旅遊都當我帶佢去玩，佢即係我唔係揾香港帶去重慶大廈咁嘅咯，肯牙唔係啊！我帶佢去我帶佢去廟街咯，支持廟街激夜經濟啊嘛！我帶佢去廟街食煲仔飯㗎，好開心啊！係啊！下一個問題就係嗱，司機固然你要識生態啦，但係咧安全會唔會一啲有經驗嘅司機都可以保障到你咧？即係非洲都幾危險㗎喎。危險邊方面先？動物嘅危險定係治安嘅危險？治安危險。治安危險嗱，咁講嘅喺動物大遷徙呢個範圍咧，其實治安你就可以唔睇太擔心，因為點解咧？旅遊業嚟講咧，對於肯亞嚟講咧，係好重要嘅 GDP 嚟嘅。哦，係。咁尤其是動物大遷徙呢個位置咧，佢哋係唔容許
有唔容許無啦啦，好似而家 KK 園咁咧，泰國咪俾 KK 園搞到啲人唔去泰國嘅。佢哋唔可能容許呢啲嘢發生㗎，甚至乎即係話嗰啲即係動物咬人啊嗰啲咁嘅嘢咧，其實佢哋唔會容許呢啲嘢發生嘅。但係動物咬人控制唔到佢咬就咬㗎啦。嗱，通常動物咬人嗰啲咧，係其實嗰邊啲動物咧係唔正常嚟講係唔會咬人嘅。通常出事係咩咧？個人去搞隻動物。咁大膽通常係啲乜嘢咧？揾石頭掟佢。嚇！佢唔喐啊嘛！喂，有陣時你哋，因為有時啲團去到晏晝過去啊嘛，話俾你聽，晏晝啲動物最懶洋洋嘅。瞓覺啊嘛，曬啊嘛，要儲能量啊嘛。我哋人啊都有午睡啊，係咪？食完晏晝飯啊，都唔想做嘢啦，都。你試下瞓瞓晏覺，你掉嚿石嚟我度，我都咬你啊！咁啲人咧，尤其是某個地方啲人啊，嚇就中意嗌啊、兇佢哋啊，有啲人揾啲嘢掟佢哋啊，咁樣咁咪係啊，我見過啊，嗰啲人咧，我去過呢個山形，日本山形縣有個狐狸村咁樣嘅地方咧，佢哋係即係寫明啲牌叫做唔好搞啲狐狸，佢就係咁咬隻狐狸，咁跟住隻狐狸就咬翻佢咁樣，咁好合理啊，係咪？我撐隻狐狸啊，係啊，咁呢個我有陣時覺得即係衰啲講你自己攞嚟噶嘛。係啊！咁仲有啲地方咧，掟啲咩咧？講明掟獅子啊，佢哋未必有陣時佢係掟河馬。其實河我話俾你聽，喺非洲上面最危險嘅動物咧，最殺人即係令到人類死亡嘅動物最多咧，唔係獅子，唔係豹。嚇！第一名河馬係第二名，你估下第一名？河馬即係第二，哇！我知河馬係長頸鹿，唔係，大笨象，冇錯，第一位係大笨象。揸支槍去打仗啊嘛！佢唔係踩死你啊，係因為其實佢做緊啲好簡單嘅嘢，就咁行過，腳尾踢到你，你已經重傷啦。哇！佢其實佢冇走咁近呢啲人。佢哋有陣時覺得佢無害啊。哦，其實人哋已經講明唔準落車㗎啦。佢哋落車啊？係啊，有人會落車㗎。但係點解冇人阻止佢哋嘅？咩啊？啲司機咪會啲司機其實會同佢阻止佢咯。但係呢啲司機因為有陣時啊咁樣講嘅，啲司機係講英文，咁你哋落，咁佢一個人佢又要揸住架車，咁你要落咗去，你真係夾硬要落咗去嘅，佢即時都制止你唔到嘅。係啊，我成日都講啊，佢要死唔通你唔俾佢死啊？即係佢冇得 lock 門，夾硬嚟㗎嘛，佢冇得 lock 門㗎嘛。跟住佢同你講喂 cannot go down。喂嗰啲地方嘅人，喂都唔知你噏乜。係啊，咁咪照落咯。咁個司機控制唔到。咁落咗之後就諗住頂翻幅相。咁係啦。咁有陣時影下相啊嗰啲嘢。咁有陣時啲象都唔係特登攻擊你。可能佢我見到你埋嚟，佢避開你咁樣，可能唔覺意隻腳尾困到你。咁你諗下佢隻腳尾困到你係好大嘅一件事嚟嘅。咁同埋如果象發癲咧，其實係好兇猛嘅。如果象會點發癲啊？即係個頭係咁撞。係啊，佢係咁撞反，車一定俾佢撞反。嚇！係一定撞反車。佢個象拔絕對可以拉甩你個車頂。係啊，即係嗰啲我哋吉普車嗰啲，係啊，佢好勁㗎。咁所以象係一定係令到動物死亡最多嘅。其次就係河馬。嗱，呢兩樣動物你有冇聽到咧？呢兩樣動物都係食素嘅。我想問啊，河馬點樣令到你有受傷？因為河馬個領域性好強㗎，佢真係撞你㗎。嚇！係啊，你唔好以為老皮嘅河馬，你唔好以為佢溫順啊，唔溫順㗎，好惡㗎，追住你架吉普車添㗎，我睇過有啲片。嚇！點追啊？佢追唔到都追，佢都唔慢㗎，佢唔慢㗎，其實佢跑得唔慢㗎，同埋佢真係撞㗎，佢係咁撞㗎，好大隻㗎喎。冇錯，就係因為佢 size 大啊，所以咧其實啲人就以為佢人畜無害啊。係啊，因為咧河馬人哋攞嚟做 BB 品牌嘅公仔 Hippofen 啊嘛，所以我
就覺得佢好可愛啊！咁你試下，你夠小熊維尼梗係可愛啦，大佬，但係你知唔知啲黑熊係真係殺好多人嘅，又係，但係我而家明點解鬥獸棋最勁排第一位係象，唔係獅子咧，因為佢真係好勁。最勁啊！長毛嘅睇幾大隻，同埋象一出現咧，一群出現噶嘛。係。哦，係啊，係啊。好靚啊！我哋休息一陣間，翻嚟再繼續啦。哇，好靚！仲有咩地方去啊？帶我哋去下唔同地方，同埋仲有你啲靚相去令到我哋身在其中嗰下正喎。我哋下一次翻嚟再講。